早晨啦，奧律師，鄭武先生到咗咯喎，喺會議室等緊你。佢10點鐘嘅喎，9點3啫喎而家。係啊，因為佢8點半已經到咗啦，所以我帶咗佢入去坐住先。8點半？飛，Hugo，鄭生同 Patrick 嚟嘅，點解唔通知我？哦，唔係啊 ，Patrick 未到㗎，只係鄭生自己提早咗信。冇心，你翻嚟啦？你咁早過嚟唔通知我，等我早啲翻嚟等你嘛。我咁啊遊下蕩下，冇訂好去咪上嚟坐下咯。好啊，得閒咪上嚟傾下偈咯。話時話，好耐冇同阿武叔試過坐喺度，好似咁樣傾偈啦。武叔啊，仲記唔記得呢度啊？你介紹我上嚟嘅咧？嗰陣我上嚟面試，武叔一直喺我身邊。從前有個人發現到嚿俾石頭包住嘅玉，佢就將嚿玉獻咗俾皇帝。個皇帝以為係嚿石頭，就將佢左腳斬咗落嚟。後來個皇帝死咗，佢就將嚿玉獻俾個新王，但個新王亦都唔相信佢，就連個右腳都斬埋。嗰陣我好緊張，武叔一直喺我身邊嗰度支持我，所以我有今日，我全靠武叔嚟。有本事嘅，有冇我你都有今日。不過對屋企人，對你自己，你今日所做嘅係咪就係當日你希望得到嘅咧？其實我真係唔知道，係咪啲咩我冇做到啊？因為做錯乜嘢啊？又或者應該做先啲乜嘢？有冇人話到俾我聽？當年武叔同八爺婆喺深水埗度幫人改衫，有個熟客見到我哋勤勤力力，睇得起我哋，請咗我哋去工廠度打工，後尾仲幫我自己開咗廠，我真係好感激佢。武叔你都有恩人㗎。開咗廠之後，大家就係同行，正所謂同行如敵國。我為咗報恩就唔同佢爭，間廠啲生意越做就越衰。直至有一日，佢走上嚟鬧我，佢話我之所以幫你，係因為覺得你掂。你而家搞成咁，你唔係報恩啊，你係嘥咗一番心意。佢仲叫我，你做好你自己就得㗎啦。就係咁簡單。或者你行得太快，好多嘢你都唔記得。以前阿 Rebecca 一直咁支持你，阿 Fred 一直咁信任你，我一直咁睇好你。或者世事就係咁簡單。其實我應該簡單啲，賣咗間廠去，攞咗筆錢翻加拿大，八爺婆同埋啲仔女可以過啲悠哉游哉嘅生活。係你幾十年心血，你命根嚟嘅喎。我個命根，我個命根就係八爺婆同埋啲仔女。我買一間廠可以攞3000萬，咁我哋一家人個生活就無憂。但如果唔賣，萬一單官司輸咗，我仲要賠1500萬，冇錢賠咪一樣間廠冇。但係其實官司未必輸硬㗎。當年你為咗屋企，律師唔做仔做地盤，你當時所諗嘅嘢咪同我而家一樣。你嘅親人唔係在乎你可以俾到幾多嘢佢，而係在乎你可以為佢哋犧牲幾多啊！喂，塊皮租好貴㗎，你賠唔起㗎。我知我逐親咋，老細唔使咁緊張啊，冇嘢嘅，冇事，而家抹乾嚇。李廠長，咁啱奧律師，係呢嗰啲貨俾水整濕咗怕唔怕？唔怕，冇件皮草嘅咧，有個膠袋包住，成批貨咧再用大膠袋密封再入箱，打風落雨都冇事㗎。打風落雨仲要送貨，冇辦法啦，上次香港風人趕住訂單落貨啊！咁啱嗰日朝頭早連3號風球喎，我哋都要幫下手㗎。又停電嘅，呢個月第3次㗎咯喎。Monica，你揾人一次過整翻好晒佢啦！你估我唔想咩？咁維修師傅話要檢查晒成棟大廈嘅單位啲電箱電線，先知仲會唔會有事啊？誒，奧律師嚟咗啦。阿莫生，莫生喺總公司啱啱開完會，應該就翻到。你坐喺度等等佢先啦。唔該。Lucas，你今日嚟有份文件俾你。OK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問下停電仲要停幾耐啊？我嗰日同阿莫生開會嘅喎。好快搞掂㗎啦。另外聽講係咪已經唔係第一次㗎啦？冇計啦，之前有個賊走入嚟洗樓爆格，
搞到好多個單位嗰啲電箱啲掣都壞晒，而家周不時都會短路。今次咪好彩咯，上次成棟大廈都停晒啊！而家淨係呢度嘅話咧，好快搞掂嘅。唔該你先啊，唔使。莫妮卡，咩事啊？莫生，佢頭先坐咗喺度嘅喎，佢走咗。你頭先喺度做過啲咩啊？冇乜嘢啊，我淨係見佢同維修師傅傾咗陣啫嘛。根據警方嘅資料，之前3號風球嗰日嘅下晝，的確有個劫匪潛入咗莫生喺觀塘嘅工廠大廈去洗樓爆竊。我諗之前莫生個秘書 send 錯俾你嘅電錶房維修報價單，就係因為咁樣而遺失。原來係咁，即係點啊？工廠停電，要將啲貨搬去第二個廠都好正常啫。 3號風球嗰日就係鄭冇交貨嗰日，嗰日搬嘅貨就係鄭冇交俾佢嘅皮草啊！批貨入到倉之後，我啲人掂都未掂過，咁耐以嚟係得佢批貨出事，肯定係佢嘅問題。打住3號風球，落住大雨，由觀塘運去葵涌，佢啲皮草出事一啲都唔出奇啊！佢仲話佢掂都冇掂過。佢之前一直寫好話批貨入咗倉之後就冇再搬過，係因為佢知道如果俾人發現批貨佢係搬過，佢就可能再指控批皮草出事係完全鄭冇嘅責任。佢搞彎咗批貨，交唔到俾人，要賠成1000萬。佢唔想蝕咧，就揾鄭冇嚟做替死鬼，要去賠1500萬。1000萬攞嚟冚數，佢都仲賺500萬喎。佢真係賤中之賤。莫生，我上個月喺北京打 golf 嘅時候影嘅，似樣啊 ？Nice， 係咧，莫生今日約我出嚟，應該唔係淨係睇相咁簡單嘅。爽快！知我者果然係 Hugo 你啊！你知唔知道 golf 喺中國係一門大生意？單係09年產值就有600億。我準備喺上面開間公司，專係負責起高爾夫球場。但係中國政府正喺呢個時候係整頓緊高爾夫球場嘅喎。單係15年已經禁咗66個啦。你喺呢個時候先至嚟開始？04年夠禁止起啦，當時有200個，禁咗10年，14年有600個。66個，哼！我知你律師樓喺上面有辦事處，同中國律師樓有聯營。我以後上面嘅生意有咩問題，就交晒俾你。但係中國法律我真係唔係太熟，尤其是我真係唔知點樣咁早都可以起得返，所以我唔知點樣幫到你個莫生。你知嘅，有啲嘢只要喺夜晚裡面傾好晒，第二朝自然咪見得光咯。嗱，就好似我而家同你咁，莫生 ，anytime 揾我傾，我隨時歡迎。為你爭取最大嘅利益，呢個係我嘅責任。就算你有證據證明係我錯，都會咁做。我唔會問自己呢個問題咯。香港執業律師行為指南規定，事務律師必須嚴格保守在職業行為中獲取當事人嘅秘密。好，知應該知嘅嘢，做應該做嘅嘢。你果然係呢一行最出色、最 top 嘅律師，難怪我一直都咁順利啊！Thank you。只不過咁，我人咧就比較小氣啲。如果有人對我做咗一啲唔應該做嘅嘢，我會打到佢飛，打到佢殘，唔會俾佢好日子過。咦，我律師上完庭翻嚟啦，今日精神幾好喎。睇嚟今年嘅花紅都應該唔少，可以發翻個橫財啦啩。起碼唔使俾人炒先啦，依家市道唔好，之前幾驚裁員啊。最好有得加人工，個月見真章，3萬人仔仲正啊！咪傻啦，賺得越多做得越多，你準備慢慢加班啦。Hugo，
做得好，果然係我哋律師樓嘅 number one。你上咗法庭之後啊，莫生打電話嚟，話準備喺內地開間公司起高爾夫球場，仲請我哋做法律顧問同埋負責融資啊！估唔到你到今時今日都仲可以嚟個咁大驚喜，我冇辦法唔講服字啦。正話咧，我就同佢哋講晒各自要負責啲咩嘢㗎啦。陣間我再同你傾翻，如果你有咩意見嘅，即管開聲。我有啲意見嘅。我打算請大家食飯直落，當係預先慰勞大家。莫生俾咗咁大單生意我哋，咁係咪即係代表我哋嘅關係都仲係好好啊？做咩一個人走咗出嚟？喂，唉，房入邊嘈得滯，年紀大要靜下。你咧？一樣啊，年紀大多嘢諗，想人出嚟靜下唞下。問你一個問題啊，如果你而家冇咗份工，你會點？退休？嗱，我香港間屋啊供晒㗎啦。如果你計埋我英國啊、澳洲嗰兩間屋，我諗淨係收租都養到我呢家人嘅。到時咧，我可以同我太太多啲去行山潛水，哇！理想嘅退休生活。原來你四圍都有樓咁有錢嘅，有人話過我好窮咩？唔係，如果個個可以好似你咁瀟灑，咁問題易解決好多咯。有幾難啫？嗱，往常 Rowena 錢就絕對唔會少過我嘅。咁啊 Carmen 咧 ，Carmen 老公政府高官，即係唔使憂啦。Damon Cindy 仲有年零到就可以出身 ，Justin 就有 DLS， 就算佢冇啊，你有 JD 你都坐唔到佢 LE 個位㗎。咁另外，公司入邊啲秘書啊、文員啊，間公司都要㗎啦，要出去揾份工唔難咯。原來個個都咁嘅實力，睇嚟我真係睇少咗佢哋。你唔係睇少咗佢哋，你諗多咗啫。我哋間 firm 係經過好多風浪先有今日，唔會因為一兩單生意影響到根基。唔好諗咁多，做你應該做嘅嘢。Thank you。喂，仲有時間，紅翻好快啫。唔該，唔使同啦，試下睇啱唔啱着。嚟，哇！多謝你啊，寶叔。而家出嚟。你去邊啊？我朋友有事入咗醫院，我想出嚟探佢。咁夜？咁 Leon 係我好朋友，朋友有時唔會因為夜而出去㗎嘛。小心啲。哥，我真係可以出去。使唔使唔開心啊？我好快翻。Leon 有冇事啊？醫生話佢暫時性全身機能失調，引致間歇性括約肌退化。真係點啊？你唔係理佢啊嘛，佢喺度廢噏啫嘛，通通都係放屁。唔俾人唔舒服嘅，唔俾人入醫院嘅。關咩事啊？你冇支吉他喺身啊，你去到邊度都唔舒服㗎啦，老友。係啊，下個禮拜就音樂祭啦，好彩呢個肺冇事啊，如果唔係啊。閘住！我爆肺都上台唱啊！你爆肺，我哋咪抬住個呼吸機過去救你咯。喂，講真啦，前年嘅音樂祭完咗之後啊，我哋辛辛苦苦苦練咗2年啦。今年我哋就要咬贏佢哋，話俾佢哋聽邊一隊 band 先係最 top 嘅。喂，邊隊 band 至 top 我真係唔知啊，不過佢一定係 top 嗰扎。上次出 show 佢勁到咧，連條吉他帶都揈斷啊！條吉他帶都唔係我，條吉他帶我啊嘛，仲未還俾我啊！嚇！你諗下，嗰年啊 band 呢嗰隊 band 幾勁先得㗎？嗰個主音啊揸住支咪 stick 係咁揈啊！我唔喐緊啲點得啊？我啊冇掟爛支吉他，咪算偷笑咯。個音樂祭咧，唔係真係咁好玩，你玩得好開心㗎嘛？喂 Fat，
有時間咪嚟咯。諗諗。阿宏，哥，你喺度嘅？我蛇王嘅，係咧，你喺度做乜嘢？我朋友隊 band 要參加音樂祭，我諗住幫佢買啲樂器。佢哋唔係已經有樂器嘅啦咩？係，但係我諗住有新嘅話，佢哋會表演得好啲。新樂器會表演得好啲？嗯。Anyway， 你繼續啊。哥，真係肯幫我買？你啲錢又唔係我啲錢，你睇下你使唔使咁開心啊？靚聲喎！等我試下我呢個先啊！聽唔聽到？聽唔聽到？有一份淡淡嘅激情咧喺呢度滲出嚟喎，識揀啊！喂，發咗達，買咁多嘢俾我哋。阿 Fred 仲幫我哋 book 咗場房，以後日日都可以練嘞喎。講真㗎 ，Fred，不如音樂祭嗰日，你同我哋一齊上台玩咧。我可以同你哋一齊上台玩，但我啲音樂麻麻地㗎，會唔會搞我你哋個 show 啊？搞咩禍啫？音樂祭宗旨，熱鬧、熱血、熱誠啊嘛！玩音樂梗要玩㗎啦。係咯，又唔係啲咩比賽，參加得嘅都係 band 友啫嘛。唔使驚喎，約埋你㗎啦。齋諗冇用㗎喎，如果你真係驚你阿哥唔俾嘅話，咪親自問下佢咯。哥啊，我咧做乜拎住套咁舊嘅西裝嘅？呢套西裝就係當年阿武叔送俾我見工噶啦。仲留咁耐冇抌啊？仲啱着咩？抌？我第一次上而家嘅律師樓見工就係着住呢套西裝啊！武叔送俾我嘅唔止一套西裝，係我哋一家人嘅恩惠，點抌啊？咁你真係冇辦法幫到佢咩？點幫啊？我係原個人嘅代表律師，就算有證件都唔可以攞出嚟，呢啲咪叫身不由己啦。係咧，揾我咩事啊？咁嘅，上次咪同你講我朋友隊 band 參加音樂祭嘅，佢哋下個禮拜表演啦，想叫埋我一齊。你想去？今次係佢哋第一次叫我一齊去夾 band，唔係平時玩玩下㗎，正式表演。咁今次表演得好嘅話咧，我好有機會成為佢哋真正嘅 band 友㗎。係咁嘅咩？想去咪去咯。真係可以？哈！你唔好次次冷驚喜咁好唔好啊？如果你去做嘅，唔該你應承我做好啲啊！一定。我哋有冇機會揾到證據證明武叔嘅無辜㗎？博兒一直都話武叔批貨入咗凍倉之後就冇離開過。我睇過啲檢查報告，佢個凍倉合乎國際標準，溫度同濕度都冇問題。但係武叔係唔會講大話㗎。佢話送翻嚟嘅皮草冇問題，就一定冇問題。如果送翻去係冇問題，個倉又冇問題，咁個問題可能係出喺武叔做衫嘅嗰批皮革度，又或者莫傑買翻嚟嘅原材料根本係出咗事。坐低慢慢傾。咁嘅。 No， 我都未講。一睇你個樣就知你立心不良啦。最近你忙緊鄭武單 case， 方唔係想我幫手咩？啊，果然聰明伶俐，不愧為我 No.1 嘅左右手。你賣口乖都冇用㗎啦。本身我哋已經有10幾隻 file 㗎啦，一早叫你唔好再接㗎啦，你又唔聽。好啦，而家搞唔掂啦，又想拖埋我落水。咁我手頭上啲 file 邊個幫我跟啊？而家冇做單 case 咧，都未有咩有利嘅證據，再係咁落去唔係辦法，我哋嘅贏面會好低。係你追 Rebecca 贏面會好低啫啩？仲唔嚟都接，擺到明想冧人啦！咁講唔公道啊，希莉。我唔否認我接呢單 case 係為咗幫 Rebecca， 但係 case 到咗手，我哋就要盡心盡力幫個 client 打贏場官司，唔係為咗邊個，因為我哋係律師。咁啊，女律師啊，你到底想我點咧？我就懷疑咧，
批皮草喺送去俾武叔做衫之前，甚至更早喺芬蘭買翻嚟嘅原材料已經出咗問題。我想你循住呢個方向去查下，睇下揾唔揾到啲有利嘅證據啦。你咁講好空泛嘅啫喎！你咁樣同叫我揾出究竟北海道嘅長腳蟹好食啲啊，定係阿拉斯加嘅長腳蟹好食啲，一樣咁難嘅啫喎。明白，收到晒。喺單 case 完咗之後，我同你一齊去揾下邊度嘅長腳蟹好食啲。OK？OK， 點話點好咯？咁你查住先啦喎，我約咗武叔出去傾啲嘢，傾完之後好快翻嚟同你一齊查。你係隻好講啊，聽日上庭啊。得啦，好快嚇，唔該晒。鄭生，你架車28萬已經出到最高㗎啦。你西半山堅道層樓而家大概值800萬，我可以幫你試下放多50萬嘅。武叔啊，其實你唔使咁急賣樓賣車啊。放定先啫，冇事咯，咪買翻咯。武叔都係近份啲啫，未必真係有需要嘅。前面有間餐廳好似唔錯㗎，不如我哋去坐低慢慢再傾嚇。好啊。估唔到行下又行翻嚟呢度。你嚟過呢頭啦咩？好，你唔記得啦？誒，當年你咪同阿賢咪住喺呢個板間房度咯。而家窗口仲望正馬路。以前呢度有間酒樓，有間幼稚園㗎，而家全部都拆晒。呢度真係變晒。我後生嗰陣都係呢啲地方出身，嗰陣都係住板間房，餐嘅豉油撈飯。唉，人年紀越大，越見得世面多，就越覺得以前嘅生活係最開心。雖然環境係差啲，但係啲街坊個個都好有人情味。有咩困難，大家就守望相助，互相幫忙。而家住嘅地方係好咗。但係行出門口咧，隔離住啲咩人，姓咩名咩都唔知。所以話咧，10幾年冇見，一時唔認得都唔出奇嘅。武叔啊 ，Hugo 佢，你睇下，以前啲唐樓，而家變晒啲高樓大廈，世界變啦，我哋都應該變。其實阿賢咁做都冇錯嘅。現實係咁，我哋都應該係咁。對唔住啊，武叔。我咁啦，傻女嚟㗎，武叔冇怪你。或者係時候我都要放棄以前嘅嘢，重新開始，未必一定係壞事嚟嘅。個世界係變咗，人亦都難免會跟住變，但係唔一定變得更差嘅。唔識隔離屋嘅，咪主動去打個招呼咯。凡事有轉機，冇咁辛苦。我去睇前面間餐廳係咪喺度？唔好咁啦，武叔都話冇怪過邊個啦。但我唔可以唔怪自己，唔可以唔怪阿賢。我點都諗唔到佢會唔幫武叔。我估 Hugo 唔一定係全心唔幫武叔嘅，或者佢真係一時間唔認得武叔，又或者佢真係接咗莫嘅單 case 在先咧。重點唔係呢度，重點係點解佢唔認得武叔？係因為佢早就唔記得呢個人。點解佢唔肯幫武叔？因為佢係一個專業嘅律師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寧願佢唔係一個律師，係一個人，一個識得守望相助、互相幫忙嘅人，一個識得報恩嘅人。我對佢真係好心淡。你對佢失望，係因為你對佢仍然有期望，證明你仍然係在乎佢，仍然未放得低佢。或者係曾經有段時間，我成日都會諗起我老婆。事實話俾我知佢係永遠離開咗，但係我就控制唔到自己去諗起佢。
佢就好似仍然喺我身邊，存在喺生活上每一個細節裏邊。所以我明白㗎，要完全放低一個人係好難嘅。我明白你嘅意思，我諗我需要啲時間放低以前嘅嘢。或者咁啊，近排發生咁多事，你都攰㗎啦。等冇咗件事完咗，去個旅行，俾自己唞下、靜下，揀一笪你中意嘅地方，想去幾耐就幾耐，俾我陪你去。你而家唔使答我㗎，你 ready 好嘅，話我知就得啦。你俾啲時間我考慮下。嘢㗎啦，我送你返去先。好啊。放飛機。喂，我唔記得咗希莉添。誒，希莉咪翻咗嚟咯。翻咗嚟我就放心晒啦。使唔使同佢講兩句啊？唔好啦，佢開咗成晚 OT， 實係好燥嘅。我上去咪盞俾佢鬧，咁我都唔送你上去啦。你早啲休息。拜拜。早晨。希莉咧，佢仲未翻工啊？哦，佢今朝上咗庭啊，應該就翻㗎。哦，係喎。咁佢陣間翻嚟，叫佢入嚟揾我啊。我勸你今日都係冇揾佢住啊。點解？我攞咗份文件出面。你冇嘢啊嘛？冇啊，我乜都冇做啊！我尋晚冇喺度捱通宵幫人抄料，冇蠢到相信有人會翻嚟幫我手，冇喺度瞓着咗，所以成晚大家都凍親。你坐低唞唞先，坐低唞唞先。冷靜啲，唔好嬲，唔好嬲嚇。對唔住，對唔住，我知我唔啱，我應承琴晚翻嚟幫你手，我冇翻到，對唔住嚇。咁樣側起個頭嚟啤住我，你唔攰嘅咩？哦，你瞓捩頸啊？冇啊，我冇瞓捩頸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今朝頂住大傷風，側住個頭上庭啊！我唔單止俾對家律師笑到我面都黃啊，佢仲話我嚴重影響佢健康同專注力，要求押後審判。點知個官啊又會批嘅喎，搞到成個庭啲人都係咁笑我啊！真係老到冇朋友啊！咁你側住個頭上 court， 個樣咁 Q， 又難怪人笑你嘅。啊，對唔住。嗱，其實琴晚咧，我係諗住打電話俾你嘅。不過我去到你樓下，見到你着咗燈，咁我以為你已經放工翻咗屋企休息緊啦，咁咪唔想騷擾你咯。我琴日朝頭早出街唔記得熄燈啫嘛。就算我屋企有燈啊，你係關心我嘅話，你都應該打電話嚟問下我啩。係，對唔住，件事係我錯。不如咁啦，我俾你放病假，想放幾耐就幾耐。你嘅 case 我 handle 嚇。你喺度嘅？你唔係話今晚要做啲 band 友夾 band 嘅咩？呢個人臨時有事咧 cancel 咗。佢哋唔得閒啫，你可以自己練噶嘛。一個人練咧好悶嘅，成班人開心啲。哥，我出去夾 band 啦。唔係話唔使去嘅咩？呢個人就話得咯。夾完就翻啊！點啊，人哋阿哥，你驚我哋帶壞佢啊？曾經有人同我講話，一般人俾人哋嘅第一個印象只係需要40秒，甚至2秒鐘再決定嗰個人係好定係壞。我覺得你對我就係用咗1秒咯。Sorry 啊，諗唔到我會道歉咧，即係話我俾你第一個印象係用咗1秒鐘。諗唔到你都幾有趣喎！我都諗唔到你同你班 friend 幾照顧阿宏啊！咩？佢哋肯讓阿宏生買嗰啲樂器嚟表演，都幾體貼啊 friend 嚟㗎嘛？希望真係咁 friend 啊！
係咯，你覺得今次佢哋嘅表演會唔會順利？或者會啩，不過重要咩？誒，或者唔重要咧 ？Anyway， 如果阿黃衰咗嘅話，咁麻煩你幫我安慰佢啦。收到。Grace 啊，知唔知莫傑喺邊度買皮草原材料嗰張清單放咗喺邊度啊？你要問 Haley 先知喎。問佢啊，佢病咗咁多日，應該好得七七八八㗎啦嚇。問下佢。不過你都係遲啲先打，顏生嚟咗啊。顏生邊個顏生啊？我今日有 booking 咩？你冇，不過 Haley 有嘛，佢係佢嘅 client 啊。佢係原告定係被告啊？我間廠度做咗20幾年，唔煙唔酒，唔偷懶冇請假。而家因為間廠有嘢唔乾淨，有病菌，搞到我有病。嗱，你上睇下，你就呢度啫嘛。佢哋竟然唔肯賠錢俾我，你話有冇天理？我明白有啲老細好無良嘅，一知道個工人病咗，一係就借啲嘢炒咗佢，一係就想盡辦法逼走佢。你真係明白事理啊，女律師。我做開掩飾嘅，點知佢一知我有病咧，即刻調我去做搬貨。我唔係做開搬運嘅，捱得唔抬得噶嘛。佢擺明想逼我自己走嘅啫。我唔理啊，我一定要佢賠翻500萬俾我。500萬。我想問顏生，你月入幾多㗎？18000咯。可以計嘅。咁啦，顏生，你盡快將其他資料交俾我，我可以幫你計下合理嘅賠償係幾多嘅。哦，咁啊麻煩晒你啊，女律師。應該嘅。哎呀，死啦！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而家啲細菌病毒多，我身體唔好，我驚啲細菌病毒傳染到我，麻煩啦。明白嘅。有冇好啲啊？誒，嚟咗啊！我見過水壺裂咗，跟住食呢間。初杯薑茶嚟。你哋喺度搞咩咧？食嘢咯。開住暖風機，摟住張被喺度食麵啊！咁我病啊嘛，你唔記得啦咩？希莉啊，既然你姐夫嚟咗，唔使怕冇人陪你啦。咁你好好休息，我過2日再嚟揾你。上次我記得你同我講話同佢冇嘢嘅，做乜而家孤男寡女、夜媽媽咁？你做乜嘢咧？上次係冇嘢，近排有啫嘛。佢話想追我喎。你點可以咁隨便㗎？一個搞緊離婚嘅男人話追你，呢挺人係唔使睇唔使理唔要得。唔係啊。你唔使講啦，女仔係可以任性，但係唔可以亂性㗎。你睇下你。條短褲短節節咁，你又攬住張被咁，你坐喺度，你同引人犯罪有咩分別咧？咁我你唔使講，你唔係惹埋啲有婦之夫，就黐埋啲搞緊離婚嘅男人度。我係應承過你家姐好好照顧你，但係唔可以俾呢挺咁嘅男人嚟照顧你咯。你唔使講，做乜嘢啊？前兩日報紙賣㗎，有個獨居嘅女人咧喺屋企食麵包嗰陣時啃死咗啊！就咁啃死咗？我而家病咗，又孤零零一個。如果食嘢嗰陣時發生咩事，即係死咗都冇人知啊！你唔係想話俾我聽，你揾個咁嘅男人翻嚟就係陪你食飯係嘛？因為你講嘅，叫我唔好同有婦之夫一齊啊嘛。咁而家菲力搞緊離婚，咁佢唔係好過啲冇離婚嘅有婦之夫咩？駁嘴咁叻係嘛？咁即係你個病嚴重極都有限啦。聽日同我翻工，我要好好咁睇住你，唔係又唔知搞啲咩出嚟。Haley 你冇事嘛？病就冇翻工啦。冇計啦，有人話驚我喺屋企唔知做咩，咁所以咧就要我翻嚟睇咗做咩喎。我驚而家唔睇住你，以後冇眼睇啊！阿 Grace 啊，係約咗顏生幾點鐘嚟啊？10點應該差唔多㗎啦。咁你攞佢份料俾我睇下，我費事好似上次咁狼狽。唔使啦，個 client 係我嘅，我自己跟翻啦。費事一陣咧，有人話幫我睇，跟住又話冇眼睇嘅。 Thank you 啊！阿 Grace 啊，你幫我打封信俾 PPP Firm 嘅代表律師，問佢哋幾時可以同顏生傾賠償嘅問題啊？好啊。顏生要告嗰間廠就係 PPP Firm。係啊，有咩問題啊？你知唔知呢間廠同 Fashion Monopoly 都係同一個老細莫傑啊？
PBB fur 係專門喺歐洲收購動物嘅皮，即係皮草嘅原材料，然後加工製成皮革，再交俾 Fashion Monopoly 分配俾其他製衣廠，就好似武叔嗰間復原製衣咁，製成服裝之後，再交翻俾 Fashion Monopoly 出口銷售。顏坤話間廠入面有病菌，所以搞到佢有病。你懷疑 PBB fur 送俾鄭母做皮草嗰批皮革都有問題啊？如果能夠證明到呢一點，武叔單 case 就好有機會。但係你真係覺得顏坤講嘅嘢可信咩？我見過幫佢檢查嗰個醫生，佢話佢患咗咧只係神經性皮炎，係應該同病菌無關嘅，係因為精神緊張、焦慮不安引起嘅。你都見過㗎啦，佢成日帶住支消毒藥水出街嘅，掂親啲乜嘢都噴一餐㗎喎。哥，我就喺度表演啊！我喺度表演，我咁大個仔咧，都未試過一個台對住咁多觀眾表演嘅。喂，落，又見啦 ，hello， 喂，誒，得喎，揾你個 friend 整㗎。今日 good show，加油啊！加油，好啦，拜拜。拜。第二隊 band 啊，新職嘅，陣間一定好開心嘅啫。陣間你俾心機啦，你記住啦，台下面無論幾百人定幾千人，佢淨係望住台上面嗰幾個人，佢哋就開心啦，就係咁簡單啫。但係調翻轉講，單單靠台上面幾個人，係咪可以台下面咁多人開心咧？又係咪咁簡單咧？擔心先至會謹慎，謹慎先會做得更加努力。等間喺台上面一定努力到最後，之後你真係可以開心㗎。兩 friend，今日有冇激情先？載埋啲朋友先。入嚟練下。哥哥，等緊你啊嘛。喂，搞錯，你再買嘢飲。我以為你係頸渴啊嘛。係。認真啲好冇？唔好意思啊。飛啊，放低支 bass 俾我，我幫你 check key 筒。喂，邊個位啊？喂，緊張啊你？做乜嘢啊？大家嚟玩，唔係應該開開心心嘅咩？係，大家係嚟玩，不過唔係玩玩下，係好認真咁玩，因為大家都好中意自己玩嘅音樂。仲唔明啊？唔緊要，陣間上到台就會明㗎啦。咦？你阿嫂嚟咗喎！阿嫂，睇我表演啊！你第一次表演，我點可以唔嚟㗎？本來武叔都話嚟㗎，不過年紀咁大，我驚佢嚟啲地方咧會唔習慣，所以就勸佢唔好嚟。佢叫你要努力啲。武叔搞到咁咧，都仲掛住我。佢點啊？仲有冇嬲阿哥？放心啦，武叔佢見慣風浪，唔會咁易跌低嘅。至於你阿哥，其實阿哥咧未至於我哋諗到咁冇人情味㗎。佢咧仲留住武叔當年送俾我套西裝。留住或者佢唔記得抌咧，唔一定係唔捨得㗎。但係佢仲話，佢就算揾到證據幫武叔都唔可以拎出嚟，呢啲叫做身不由己。Thank you。係咪好勁咧？大家係咪未夠喉先？喂，冇多事。阿樂頭先表演嘅時候出咗錯，而家仲嬲緊自己，我哋唔好煩佢啦。朋友嘛，係朋友先應該明白，大家都係好中意玩音樂，所以如果做得唔好嘅時候咧，就會好唔開心。你陣間上到台就會明白㗎啦。就讓我拆穿你如此的每一個圈套。估唔到你會俾阿雲嚟參加表演，仲會嚟睇佢添。佢係我細佬，只要對佢好嘅，我一定要做。如果你會對其他人都係咁就好啊。咁就要嗰個人明白做嗰個係一片苦心，如果唔係盞白費心機。你為武叔做過啲咩啊？苦心過啲乜嘢？
仔啊？ Teddy 病咗咁耐，大家以為佢會放棄，估唔到頭先喺台上面佢竟然咁勁啊！睇嚟佢就算病緊咧，都繼續練習，真係諗起都戥佢辛苦。呢啲咪 rock and roll never die 咯。如果你真係想為武叔做啲事嘅，就應該呢啲證據出嚟證明佢係無辜。你想我俾咩證據啊 Patrick 話莫傑買翻嚟嘅可能係病死咗嘅動物皮，所以皮草有問題係唔關武叔嘅事。你係咪有證據喺手可以證明武叔佢係俾人屈啊？我唔知道講緊乜嘢 ，OK？ 你係莫傑嘅代表律師，點會唔知啊？你夠膽話你冇證據喺手？ 我周圍都揾唔到阿 friend， 我打佢電話又唔聽。唔係話下隊到我哋嘅咯喎，咁點啊？點算啊？依家咩？彈翻 bass， 唔好理佢，做好自己。喂，我哋出場啦，唔該。跟住落嚟有隻 Wave。當這顆心正在跳動，不再覺冰凍。 決定要一起衝，於這空間裏盡情發夢。就算我有證據，我係絕對唔會攞出嚟。係咁，我冇嘢再同你講。全情投入再撐下去。大家咁話，哪怕再多刀鋒，原諒我聽不懂。 滿身傷痕未怕痛，還是要靠雙手試試進攻。今天你已經失守你的宇宙，我毫無自信心躲開堆積。